为什么坦州会入选呢？广东省这么多的城镇，我想知道一下，它如果说成为这个城镇的一个小试点，那对于坦州的这个楼市的话，会有没有什么影响？Hello， 大家好，我係 Cindy。Hello， 大家好，我是哥姐。今日我哋嚟探討一下中山嘅坦州成為咗呢一個小城市試點對坦州嘅影響。那我想問一下，作為坦州來說，它已經成為了小城市的一個試點，為什麼坦州會入選呢？廣東省這麼多的城鎮，讓我們 Cindy 跟我們來聊一聊這個問題。其實廣東省佢好多個鎮，但係中山嘅唯一一個鎮就係坦州入選咗。其實綜合嚟講咧，有3個原因成為咗我哋嘅一個即係入選坦州呢一個地方㗎。首先第一個咧就係佢嘅區位因素係最重要㗎。坦州咧佢離中山市嘅中心係好遠嘅，離石岐係好遠嘅，所以其實就有啲山高皇帝遠嘅一個感覺，所以佢一直都係比較尷尬嘅一個位置。但係佢嘅優勢就係佢離珠海係好近嘅喎，即係喺地圖上邊你可以見到坦州其實係俾珠海嘅市區包圍住嘅，所以呢個就係佢最大嘅一個優勢，佢近珠海，所以你買坦州即係話你住喺坦州享受到嘅係珠海同城嘅一個配套，呢個就係佢最大嘅優勢。第二個就係講翻佢嘅最底層佢支撐嘅嘢，一個就係人口，一個就係經濟。2025年嘅時候，坦州嘅 GDP 係185億，係一個好勁嘅數據嚟㗎。而且嘅話，佢常住人口有40萬，成個珠海咁大，常住人口先250萬，坦州呢個鎮仔已經有40萬嘅一個常住人口啦。所以嘅話，人口好重要。第三個就係土地啦，不外乎發展呢個地方一樣就係經濟，一樣就係人口，第三個就係土地。因為近幾年公改，所以坦州騰咗好多地出嚟，所以嘅話佢係有一個發展空間㗎。因為你有地先有發展，一定係咁樣啊。所以揀坦州亦都係有呢個核心原因喺度㗎。但是坦州因為它是一個鎮區，那我們也看到啊，現在比如說它的交通，還有它舊村城市的一個改造。那對於這一項，你的看法又是什麼樣子的？首先，我哋以為坦州係一個鎮，係咪？我哋見到嘅就係佢市容市貌好差。但係你知唔知道坦州佢嘅一個城鎮化率係好高㗎？有88%。美國嘅城鎮人口先有80%，成個中國嘅城鎮化人口率去到67%，但係坦州佢已經去到88%啦，所以佢係好具備呢一個基礎去打造呢個現代化嘅一個小城市嘅一個試點㗎。佢打造小城市試點係咩意思呢？即係我哋已經唔可以當佢係鎮級咁樣去發展啦，要當佢係一個城市去發展。佢嘅意思係咁樣。那入選這個小城市試點呢，它又是代表咗什麼呢？咁我哋講翻呢個政策嘅去解讀一下佢呢個政策係咩意思嚇。首先呢，我哋要知道佢做呢個小城市試點，佢口號即係坦州做小城市試點，即係俾一個概念大家。而家係省同埋市直接放權俾坦州，即係本身坦州佢好多嘅審核係要經過市級或者係省級噶嘛。咁佢而家做小城市試點嘅意思就係我下放權力俾你自己去管理。也就是說，我們坦州以後，它可以作為獨立的一個城市。獨立嚟講咧就太尷尬啦，唔可以獨立。佢係一個鎮級嚟嘅啫嘛，但係佢會下放好多權利俾佢，但係有限嘅一個權利俾佢咯。我哋嚟解讀下佢放咗咩權俾佢。首先就係一個落地提速增效，好明顯一樣嘢就係大幅咁樣去壓縮佢嘅一個審批流程。即係話坦州以後好多行政上邊嘅文件或者係行政嘅一個決策，佢唔需要去上報市或者係自己有自主權，可以去減輕啲流程。即係可能坦州以前做一樣嘢係好艱難嘅，但係而家佢放權俾佢，佢做呢樣嘢嘅時候，佢就會好有效率、好快。第二個就係企業嘅運營成本降低咗。以前嘅話，你要註冊一間公司或者要註冊一啲有門檻嘅一個企業，佢要去省或者係去市去不斷咁樣去申報噶嘛。咁佢而家咧就唔需要啦，佢直接你喺坦州自己可以㗎，佢就減輕咗呢啲企業嘅一個運營嘅一個成本，通過咁樣嚟做嘅。第三個咧就係政府服務效能嘅一個提升，呢樣嘢係全國已經一直喺度實施緊嘅。即係話我哋嘅政府部門，可能你以前去啲政府部門辦事嘅時候，
嗰啲人會好鬼死惡死係咪啊？佢話要點就要點，但係佢而家要轉型，佢唔係嗰種管理型啦，佢要轉型變成一個服務型，即係話我以後市或者省我唔係管理㗎。我係服務你㗎，所以佢係一個咁樣嘅一個政策，所以呢個省落權落咧係一個好深刻嘅一個行政體制嘅一個變革嚟，就要真正睇下一個執行嘅力度可唔可以即係實現咯。即係我哋講呢度講好啦，文件都落啦，真正去執行嘅時候，亦都要睇翻你坦州鎮政府嘅一個執法嘅一個能力。你即係你可唔可以用到呢個權去做到你自己嘅嘢，亦都係好考驗佢自己嘅。基本上就係咁樣嘅一個佢嘅一個政策就係咁樣咯。那我想知道一下，它如果說成為這個城鎮的一個小試點，那對於坦州的樓市會有沒有什麼影響？呢個就係大家最關心嘅問題啦。我唔理你政策係點樣，你嘅政策對坦州有乜嘢影響？首先，佢一個公共服務嘅一個品質，佢全面提升，即係我哋嘅執政能力強咗之後嘅話，佢第一時間要做嘅咧就係優化所有嘅一個配套。首先，第一個係教育資源嘅一個優化。佢會變成一個集體化辦學，佢會覆蓋嘅。以前咧坦州佢辦學咧，佢唔會好似珠海咁樣，佢係相對獨立同埋簡單嘅。而家我哋講珠海好多教學集團係咪都要集體化去管理？就好似我哋文園咁樣，可能我呢度再開一間文園嘅時候，佢係需要呢個領導班子或者管理層去管呢間文園嘅，而唔係話我將所有嘅師資搬過嚟呢間文園嘅，佢係咁樣嚟做一個統一嘅管理。所以坦州下一步嘅話，佢亦都係要集體去管理佢自己嘅學校，即係以集團式去管理，佢就會喺教育上邊就會有更好嘅一個模式咯。第二個就係醫療水平。即係坦州，佢亦都係要將佢嘅一個人民醫院，以前坦州醫院係比較差噶嘛，佢到目前嚟講都係二甲醫院，咁佢而家就升級咗成為中山市嘅中西結合醫院，即係佢嘅一個整體嘅一個醫療水平係提高緊噶。也就是說，坦州的醫院後期會升級，作為一個三甲的一個醫院。佢會有望升級，但係佢嘅醫療水平係提升緊，但係佢唔一定納入到三甲，因為入到三甲嘅話，佢嘅醫療嘅條件係好高嘅。第二個就係交通網絡嘅完善咯。你會發現而家翻入嚟坦州，佢少咗好多斷頭路。以前坦州好多斷頭路，一去到珠海嘅邊界咧，佢啲路就斷㗎啦。因為中山同珠海傾唔掂數啊嘛，佢點解要使咁多錢嚟通你坦州嘅路？但係而家嘅話，因為大灣區嘅一個政策理念落咗嚟之後，佢要打造嘅係大灣區嘅一個立體交通，即係唔可以有斷層㗎，所有網絡係要1小時生活圈聯通㗎。佢要做嘅呢個立體交通，所以其實坦州小城市試點再加大灣區呢個政策嘅前提之下，佢嘅交通網絡一定係會越嚟越好㗎。包括我哋而家即係坦州入嚟經南灣路同埋坦州道大道已經係打通，所以佢嘅交通係方便咗好多。同埋日進半島嗰條斷頭路亦都係通咗啦，直接可以過明珠路喺坦州過去，方便咗好多。所以說住在坦州其實也可以享受到珠海的非常多的一個配套。同埋坦州咧，佢本身係一個河道非常之多嘅地方嚟嘅，但係以前嘅話，呢啲河全部都係污染臭水河。所以買坦州嘅河邊咧，好驚會有臭味嘅。但係佢而家要做嘅嘢就係綠污同治，即係喺度不斷咁樣去管治佢嘅污水處理。所以以後坦州嘅河道會還原、會乾淨翻咯。呢個亦都係佢成為小試點城市之後要重點去做嘅工作。基本上就係咁樣，亦都希望幫到大家對坦州會有一個更深嘅理解，同埋坦州買樓咧係絕對會放心，佢一定係會越嚟越好嘅。是的，咁我哋今期嘅節目就到呢度，下期再見，下一期見，拜拜。拜拜。